我揾咗阿林師傅啦，幫我整個腰痛嘅一個問題啦。咁我依家咧已經100%就好翻嘅啦。係咁，我就初咧喺1年前咧就整親條腰嘅。咁咧條腰即係一路痛痛到個小腿咧都影響埋咯。咁啊平時咧瞓覺都會痛醒嘅。咁或者坐低坐一陣咧，嗰啲痛症咧都自然突然間會走翻晒出嚟嘅。咁咧我就好彩啦，就揾到阿林師傅啦，就幫我調理咯。咁大概第2次咧做咧，我即係嗰個小腿嗰個痛咧已經好翻成7至8成㗎啦。哦，第2次已經7至8成啦。係7至8成㗎啦，係。哦，咁而家第5次就好晒。好晒㗎啦，係。咁林師傅講咧，其實你咩手法咧？請問？柔筋手法，將佢嗰個筋膜黏連嘅筋膜鬆開，咁等啲氣血到翻就會係啦，但係好多人出邊都做到呢啲效果啦。你係咪用特別嘅工具咧？請問？係啊，有特別個木製嘅工具。哦。仲有咧特別扭親腰嘅，即刻揾到我係一次。好多朋友仔咧上到嚟都係腰痛係特別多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好神奇嘅喎。嗯。好多謝分享。好，拜拜。